嗱，珠海真係有好多寶藏樓盤，你唔知㗎，唔係因為佢唔好，只係因為佣金低，所以冇咩 A 準推薦啦。就好似呢個珠海斗門嘅世榮上官，你冇點聽過，但係呢，佢有呢個一線河景，超級開揚啊！隔離仲係萬達廣場添。今日過嚟推薦呢個樓盤根本唔係賺錢，因為公司現金全回贈3至5萬蚊喎。呢個撲街啦，連郵費都蝕埋添。呢度大概有20%咧係香港業主嚟嘅，其他都係本地人買㗎。你諗下，本地人都受呢個樓盤，究竟有咩優勢啊？小區整體規劃18棟建築嘅，有高層住宅，有洋樓，仲有一圈商業街，背靠尖峰山，真係有山有水，好地方啊！呢個小區嘅園林呢，綠化做得非常之唔錯，而且居民設施全部都已經配置完成喎。樓盤目前主推78方2房、105方3房同埋130方嘅4房單位，單價只需11000。世榮上官，珠海西區銷冠紅盤，有興趣就喺評論區留言3個6發詳細資料俾你睇下啦。